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呢條片要拍嘅係布魯可嘅呢個 Bockville Wall， 唔係有冇寫呢個 Volume 1嘅咧？陀蘭斯科瑪布魯可嘅 C01 Bockville C01。咁布魯可而家好明顯咧，佢有Transformer 嗰個拉神咧，咁啊，於是佢出人啊唔夠，咁可能同埋佢咪先佢總之細隻版咧，佢出咗車，啲車都受歡迎啊嘛，咁於是咧佢索性啊出車仔啦，佢都出佢布魯可版嘅車仔啦，咁我哋先玩咗隻探長先。嗱，探長同詐騙咧，個帽嗱，佢可以反低啦，可以坐到人仔嘅。咁嗱，佢都會有個轆啦，後邊即係嗱，其實成個車架咧，甚至車殼咧係一樣嘅個帽。咁唔同嘅地方咧，就頂嗰支槍啦。咁同埋個泵把咧，佢都有改個帽嘅。咁轆方面咧，佢係用呢個闊轆嘅。佢個拎係會跟住個轆轉嘅。點解要講呢樣嘢咧？一陣再講。跟住我哋玩呢個方程式。飛鏢係咪？我唔記得呢隻標靶定乜鬼啊？總之呢隻係幻影啦。咁幻影嗱睇落就好似差唔多啦。咁實質上咧，嗱定風翼個造型係唔同嘅。定風翼個造型。咁然後咧車頭咧個造型都係唔同嘅。咁同埋咧，因為佢呢狂派嗰隻咧，咁就需要佢係做6個轆啦。咁所以咧，佢呢個轆咧係另外新規，屬於佢嘅新規啦。即係起碼一樣嘢就係其他車係唔會用到嘅。咁嗱，佢呢前面呢件件係唔同啦。呢邊幻影咧都係用翻常規嘅通用骨架啦，咩嗰間通用件啦。咁前轆同後轆咧，嗱其實佢係有呢個前轆係窄啲嘅，後轆係闊轆嚟嘅。跟住我哋玩係啊。呢部啊，係啊，呢部 Gear 同埋呢部我唔識佢係咩名。咁頭先我咪話無啦啦話，咦，話個拎會跟住個轆轉，因為嗱，好似呢兩部咧，嗱個拎就唔會跟住個轆轉嘅。咁佢就可以打開啦呢個位。咁就可以即係嗱，其實雖然你睇落咧，佢好似啊，係做咗個位，係啊，呢隻光碟啦，睇落啦，佢好似做咗個位俾你坐落去，坐人仔落去啦。但係唔好意思，係坐唔到人仔嘅，你係要用一個好奇怪嘅姿勢咧，先至塞到你人仔落去嘅。嗱，咁。呢隻咧就會俾咗支炮你啦。嗱，你拆開呢件，咁就可以插支炮上去。哇！嗱，呢支炮咧，喂，嗱 ，My First Buster 啊，係爭啲漏咗。咁啦，探長同埋詐騙咧，車殼呢件係金屬件啦。
咁幻影同埋幻影咧F1 嗰兩隻咧，咁呢個車殼咧就係金屬件嚟嘅。咁然後呢兩隻咧就好奇怪嘅，佢嘅金屬件咧就係紅色後邊呢個框架，即係嗱車頭咧佢都係膠嚟嘅其實。啊咁呢隻咧 Gear 咧拆咗個尾之後咧，佢會俾個噴氣件，都係一陣間再拎出嚟玩個 Gear 嗰個件，因為 Gear 件我唔想拎佢俾 Gear 用。冇咁方便，跟住呢隻死啦！我唔記得咗佢個名叫咩，總之就係Metropack 條靚啦。嗱，咁佢咧其實6個轆嘅，佢用咗3份嘅通用骨架啦，有支槍仔啦，咁同埋咧佢係可以打開嘅。嗱，咁車殼咧。整個黑色嘅車殼咧都係金屬件嚟嘅，咁呢隻咧佢會俾一個，我唔明點解會跟佢喺佢度跟 Matrix 咯，一個金色嘅 Matrix， 有啲唔明。跟住邊隻？跟住我哋繼續玩咗啲普通版先。有係啦，呢隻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總之係啊，好似係黑白兩兄弟嗰兩隻啦。咁呢隻比較有趣、比較特別嘅就係咧，佢金屬件咧就係個車嘅灰色框架。嗱，咁佢可以打開隻門啦，咁但係放人咧都係喺頭上面嘅。咁嗱，前車蓋都可以打開少少啦，但係佢係少少嘅啫，佢唔係成個開晒嘅。咁後邊係啦，咁呢部睇下先，呢部係啦，呢部就全部係最細嗰隻轆嚟嘅。Tailing 啦，Tailing 啊，好似得佢用啦。跟住就係呢個潛行獸 Plow。咁 Plow 啊，都嗱 Plow 黑色嘅地方就係呢個金屬件啦。咁嗱，但係好奇怪啊！佢個設計，即係唔係話佢越野車呢個係有啲趣嘅，但係佢唔係奇怪。奇怪嘅地方係咧，我唔知係 QC 嘅問題定咩啦。嗱，佢後邊個轆咧就越野轆，但係前面個轆咧就平胎嚟嘅。咁嗱，我唔知佢 QC 問題定點啦。其實你會發覺咧，冚完個蓋之後咧，佢都會好大條罅㗎，唔明點解喂？即係你冚咗個蓋嚇，你架車漏風嘅嚇，跟住柯柏文，我抽咗好耐先至抽到隻柯柏文嘅呢個全色，因為其實我係爆咗一箱嘅，爆咗一箱中我係普通版。跟住咧，因為我爆，跟住咧，我出去抽咧，抽咗3隻洛迪文咧，所以即係我抽咗3次都係應該話我抽咗4次都係洛迪文，但係抽到第4次嘅洛迪文，我先至敢再去追柯柏文嘅啫，因為一箱得一隻。得一隻隱藏，咁你開咗其隔離嗰隻隱藏咧，咁另外嗰隻就唔會隱藏，唔會係隱藏嚟噶啦嘛。即係嗱，呢啲箱係因為我開咗隻洛迪文嘅隱藏，所以就出呢隻啦。咁其實佢仲有隻大隱嘅，大隱就全隻金屬色嘅。咁但係我就興趣唔大，我最主要我係真係覺得喂好靚喎，嗰隻透明好似〜
係咯，其實我覺得透明幾靚㗎。咁但係透明咧，佢冇金屬件，因為佢車頭呢個紅色係金屬件嚟㗎嘛。咁佢冇金屬件嘅喎，係咪好輕咩？咦，會唔會好易抽咧？布魯可做一樣都你估到嘅嘢，擺防潮珠咯，防潮珠擺重啲，你咪唔會抽到咯。你咪會抽咗啲唔應該你想抽嘅嘢咯。啊，唔係你即係總之佢擺咗防潮珠，你咪同呢隻一樣咁重咯，擺咗重啲咪得咯。嗱咁係啊，嗱咁背脊咧，背脊啦，佢嘅色係靚啲，佢嘅顏色係靚啲嘅，即係好明顯咧，佢呢個係應該係噴油嚟嘅，佢透明版，即係同埋隱藏版啦，應該都係噴油嚟嘅，普通版應該就係原膠色嚟嘅，但係講原膠色，好老實。都靚過 Bandai 啊，係我忘記咗佢都係其中一部冇金屬件嘅。嗱，咁佢嘅通用骨架咧係用咗喺接駁啲履帶碌度嘅。咁譬如喺履帶就啲，佢嘅履帶就係其實唔係真係履帶啦，喺履帶下邊做啲碌出嚟啦。咁等你位真係好似有履帶咁樣咯，係咪咁啊？係咯，咦？我諗係。咁嗱，佢個炮塔可以轉啦，有炮塔可以轉啦，炮塔。咁呢支炮咧，炮身亦都可以拉高。咁咧。嗱，轉嘅時候咧，咁嗱，亦都可以打開個蓋啊！嗱，可以擺到個人仔落去嘅。咁嗱，亦都有呢個麥加登最出名嘅 logo 啦，成個G1麥加登嘅最色力場嘅嗰執胸毛啦。係啦，咁我哋最後到洛迪文啦。咁洛迪文咧，我係中到呢隻洛迪文咧，我先至咁再繼續抽個箱嘅啫。即係嗱，其實我就因為咧，我幾隻洛迪文，即係除咗第一隻洛迪文之外咧，其餘嗰兩隻咧，我都係散抽兩隻，即係總之我散抽第兩隻，中咗，跟住嗰盒我就永遠唔掂噶啦。咁嗱，普通版咧，我覺得最大問題就係咧，即係嗱，你起碼一樣嘢就係嗱，好似呢隻咁樣嗱，你上面係膠，下邊呢個油箱係上面呢個架係金屬，下邊個油箱係膠，你睇下啦，都好一體噶嘛。你睇下呢隻啦，咁你其實呢兩樣係唔同嘢嚟嘅，咁都一體，都隻色有分別都正常啊。即係嗱，意思係其實佢係咪真係跟唔到咧？佢唔係喎，我覺得嗱，呢隻都可以做到，甚至乎呢隻其實係唔關事嘅，但係佢都可以做到貼，隻色係一樣，即係好貼嘅時候，喂，你睇下隻普通版，喂，一啲應該係同色嘅地方咧，因為佢膠同金屬嘅關係咧，喂，咁樣嘅，即係嗱，細人都唔係咁啊！你睇下，細人都唔係咁啊！你睇下，細人都嗱，即係其實都貼嘅嗱，即係其實都貼，都係有少少色差嘅，但係唔會咁誇張，為都貼啊隻色。你睇下嗱，大人更加唔使講啦，你睇下
大人啊細人都做到嘅嘢，你普通版做唔到喂，你仲要你全 part 有好多都係咁嘅情況嘅時候，喂有冇咧？有冇呢？嗱，好似探長咁啊！嗱，探長其實嗱前半啊，不過黑色啊冇得講啊，黑色嗱呢個冇得講啊，呢個都係即係嗱我唔明咯喂，我知你唔係隱藏版，即係普通版，我知你係切啲咁，但係你都唔係咁核突㗎，即係嗱點解咧？即係嗱，我覺得呢隻一定係細人。點解我會話呢隻係細人咧？點解我會話呢隻係細人咧？因為咧嗱，咁係咯，咁大家知咩事啦？係啦，咁先係啦，人仔。將個人仔擺咗喺邊啊？係柯柏文咯。係咯。嗱，咁其實有啲尷尬嘅地方就係咧，洛迪文咧係坐唔到隻人仔落去㗎。嗱，你啊坐唔到落去㗎，其實佢會俾自己頂住㗎。你點屈都好咧，就算你夾硬坐到咧 ，finally 咧，佢都係會頂到唔知點樣噶。其實，即係我唔知佢嗰個夾硬坐隻人仔落去嗱，我終於夾硬坐到隻人仔落嚟啦 ，hello！ 但係嗱個問題就係咧，咦係咯。好辛苦冚到過嚟啦，係啊，咦，好辛苦咯，即係你會發覺佢坐到個人仔啦，要好夾硬咁冚住個蓋咯，即係嗱你起翻身，佢個人咧係有一個好奇怪嘅姿勢咁瞓咗落去架車度啊，係咯。咁但係咧最奇怪，但係就最好奇怪就係喂，咁你人仔你係隱藏先有嘅情況之下，即係你即係人仔要跟隱藏嘅，即係如果你唔係抽中隱藏，你唔係抽中呢三隻同埋大隱嘅 OP 咧，你係唔會有人仔嘅。所以係咁咯喎，係。咦？喺度啊！有時咦？人仔去邊？啊唔係，我記得，因為係咯，唔係呢個人仔可能喺嗰隻度，係咪咧？睇睇先。咦？唔係喎，可能喺裏邊咧。是但啦。你咁，但係佢第一箱係包一隻人仔噶嘛？啊係，仲有樣嘢，咁呢個就係頭先 Gear 送嗰個件嚟嘅。咁洛迪文最好嘅地方就係咧，佢呢個位咧，佢乜都冇嘅，佢真係，即係嗱，你 Gear 你都仲要拆咗個泵把，喂呢隻完全唔使，即插即用。非常好，好跟住其實我仲入咗隻桂文嘅，咁桂文方面咧，佢都會俾呢個嚟嘅，咁呢個就其實一般柯柏文會跟嗰個頂風翼啦，咁呢個煙通咧，如果你唔買呢隻貴咧，咁你就要隱藏版先有嘅。咁佢其實咧同普通版係一樣嘅，嗰個一啲基本嘢。咁一啲唔基本嘅嘢咧，就係嗱個後轆咧，嗱光頭呔
排轆，有紋嘅排轆，呢個亦都係有紋嘅排轆。咁我哋咧呢度咧亦都有小滾珠，小滾珠咧光頭軚3件通用件。咁小滾珠咧亦都可以幫大佬拖住個櫃嘅。咁其實佢嘅櫃都幾靚身嘅，因為你其實佢嘅櫃咧，去到啲櫃件咧，佢都特登攞袋入住嘅，其實。咁可以打開佢啦，打開佢亦都有個工作平台係咪嗰類嘢啦？咁就嗱，佢都有啲好基本嘅嘢啦。呢個亦都可以打開，呢個係啊。有啲難係啦，亦都可以打開啦。呢個位亦都可以打開啦。咁唯獨是佢就坐唔到隻人仔落去嘅。咁呢個可以係啦，呢個底咧可以咁樣，可以。咁呢個亦都可以拆出嚟啦。咁可以安喺小滾珠上面啦。亦都可以用好似佢之前嗰個細版，我攞個細版嗰個咁樣咧，可以安喺 OP 度啦。咁亦都可以咧拆咗隻櫃個底咧，咁樣亦都可以咁樣啦。係啊，係啦。咁隻櫃可以擺到，可以入到部分嘅車啦。等我安翻佢先，可以收納到一部分嘅車啦。呢個位係啊。咁如果你話佢同埋咧，如果你唔用呢個架咧，亦都可以用呢個架晾一晾佢嘅。收翻支臂啫。即係你唔用嗰個剪開個架，亦都可以用呢個唔剪開嘅架，令到佢咁隻櫃咧，嗱，火棒樂迪文呢啲擺唔到，因為樂迪文頂空翼太闊。咁警長得唔得咧？唔係前猛收得唔得？前猛收嗱，前猛收呢啲可以放到。我試一試先。呢部都得。探長呢啲就放唔到啦。探長啊，詐騙呢啲啦，比較高身嘅車就放唔到啦。咁點解會無啦啦拍呢條片嘅咧？我覺得有少少無啦啦嘅。咁因為咧嗱，其實你睇翻佢呢個 size 咧。呢個尺寸其實就點樣講咧？佢呢個尺寸其實就同一般而家主流嘅車仔玩具，例如 Hot Wheel 啦，例如 Tomica 啦，係好，即係其實佢嘅市場係嗰類嘢嚟嘅。咁但係佢價錢方面咧，同 Tomica 差唔多。咁但是咧，佢會比
啊，唔係，如果俾 Tomica 就貴好多啦。咁但係如果你俾 Hot Wheel 咧，我用翻玩具反斗城嚟做例子啦。21.9 Hot Wheel 我記得係22嘅 Hot Wheel， 但係 Hot Wheel 唔使抽。咁 Hot Wheel 贏嘅地方咧，就係 Hot Wheel 咧好多時咧，除咗一個金屬車殼之外咧，咁 Hot Wheel 仲會有電鍍件嘅。咁但係布魯可咧就一律上色處理或者一律原膠色，但係佢嘅即係佢顏色係靚嘅，即係佢原膠顏色都靚嘅。我覺得起碼好過 Bandai 嗰堆。咁但係佢一律頂多你好似都係上色處理呢隻，因為呢隻嗱佢頂多上色處理嘅啫，啲銀色。咁但係人哋嘅電鍍件會靚好多啦。即係咁布魯可嘅做法咧，你靚啊，咁佢咪擺人仔咯，佢咪俾咗人仔你咯，可以坐人仔咯。Hot Wheel 係唔會有，完全唔會有咯。雖然佢人仔要你抽隱藏版，咁其實價錢差唔多，咁但係咧，布魯可佢仲有一個優勢就係咧，佢係骨架，即係佢係有骨架模式，即係嗱，你可以拆咗佢出嚟先，佢可以佢優勢就係嗱，因為佢係骨架，所以咧嗱，你可以睇下先，係啦，嗱佢可以將架車。係啦，佢可以，哇好鬼難拆啊！即係嗱，其實佢又唔係話，雖然佢係可以，雖然佢係你自己砌啊，咁但係其實佢都唔會話一路玩一路甩啊嗰啲咧，即係鬆緊度 OK 嘅。你可以拆佢出嚟啦，跟住就睇住，跟住咧。鑊長部車又得，即係佢嘅玩法咧會比較上有趣咯，甚至乎係啦，係啊，甚至乎唔係呢個係啊，甚至乎你可以。嗱，你可以十輪 F1 賽車，甚至乎嗱可以咁樣啦。甚至乎你好似Matrix 呢 OP 咁啦，OP 可以其實可以將個 Matrix。嗱，如果佢布魯可贏嘅地方，可能咧就係佢嘅擴展性會比較大，甚至乎你可以將個 Matrix 咧擺喺佢度啦。係啦，即係佢嘅擴展性其實都幾高嘅，甚至乎你可以。贏嗱，佢贏嘅地方就係擴展性高啦，甚至乎嗱，好似呢類幻影同埋甚至乎呢啲銅帽嘅嘢咧。
你可以正因為佢同帽啦，所以你可以因為呢塊啊，係啦，可以可以自由咁更換嘅，你可以即係佢優勝嘅地方就係佢可以換件比較自由地換件咯。即係嗱呢個位啊，真係 Hot Wheel 就佢唔係做唔到，只不過咧就係佢做完佢會上螺絲，係佢可以做得到，你做唔到。好，咁係咯。咁但係價錢嚟講啊，始終都係爭啲啦。咁正所謂鹹魚青菜就各有所好。咁但係雖然佢價錢同Hot Wheel 差唔多，咁但係咁大家都知啦，變形金剛啊有拉繩嘅。咁如果布魯可佢出一啲冇拉繩嘅嘢，即係可能佢自己原創嗰堆咧，原創嘅話咧，咁個成本就可能會再低啲啦。咁啊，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啦，係咁，拜拜。